其實我咧，其實咧，我依家未嫁過去，我依家就冇想搞到未嫁過去就同未來家婆啊姑仔啲關係唔好。即係你唔想人哋覺得你衰。係啊，就係傾前日同你講過，我未來老公嘅細妹攞個套房嘅事啊。你自己唔想出面，小你嘅意思係？係啊，冇錯，我就想叫我隻死佬去搞掂咯。你都知衰，唔係你驚影響感情，咁點啊？咁你嘅老公點講？你男朋友點講？咁嘅。我依家未嫁過去，所以我就唔想搞到咁大件事咯。阿小賢姐姐啊，我都想家和萬事興噶。前日我同你講過，我已經大肚咗咩？係啊，而且我肚嘅仲係啊，而且我仲知啊，雙胞胎啊嘛，仔嚟噶嘛。係啊，冇錯，你仲記得我？點會唔記得你呢？我都 check 過啦，係啊。係啊，犀利啦，仔嚟噶嘛，你又好咯，雙胞胎仔咯，真係好啊，家山有幸啊。係。佢揾到我覺得佢屋企早上都冇青煙啦。咁我都覺得係啊，係啊，係咯。你都講到咁樣啦，我能夠講啲乜嘢啊？係啊嘛，好少人有雙胞胎噶嘛，係咪啊？我係好自信噶。我知幾多個女人可以做得到啊？其實咧，其實我都係啊。其實咧，我都唔係個貪生嘅人噶，係咪？我都係，因為我嗰日同你講咗，依家咧我等下我老公未來老公連咪噶啦。嗰日我其實咧，我覺得咧，我又唔係個貪生嘅人嘅，我都係為咗我肚裏嘅兩個 BB 着想噶嘛。我明啊，人不為己，天誅地滅，良禽擇木而棲。你都係為咗自己嘅小朋友嘅啫。係啦，冇錯。都係你明白女人，唔係我明白女人啊，係即係自己冇本事嘅時候，我就會謀人哋咯，即係咁樣咯。好多人都係咁樣嘅，即係自己冇本事，我就會謀人哋咯。你話謀唔到自己老公嘅，謀家公謀家婆咯，都係咁樣噶啦，係咪啊？冇啊，其實我都覺得我唔係個咁貪生嘅人噶。但係唔貪心，但係我哋都要謀噶。啱啱先？我哋謀財，我哋唔害命咪咯。我都係攞翻我應得噶啫嘛。咁啊係啊，就嚟嫁過去咯。呢啲都係我應得嘅。係我陀咗佢哋屋企嗰種喎，係咪啊？但係我前段時間我男朋友明明都係認可我噶嘛，係咪啊？係咯。唔係小賢姐姐，我前日同你講過。但係咧，依家佢今日母親節啊，佢轉個頭又話算咗啊，所以我叫佢啊，好好同佢媽好好傾一下。但係佢依家變得好敷衍我咁。點敷衍啊？我依家就想睇下佢個態。反正佢講呢話好敷衍我咁，話咁樣就算噶啦。我依家就係想睇睇佢啲態度，因為我心裏唔舒服啊。我所以將呢件事就話咗俾我父母知咯。我父母都覺得佢屋企。我父母喺屋企啊，喺出面咯。我父母覺得佢屋企真係不可思議，明明自己係有個仔嘅，個女又要嫁人嘅，但係佢哋都可以將一套房係一套房喎，小賢姐姐俾咗我男朋友個妹啊。即係你父母都覺得佢奇葩啊！啲同農村嘅個個都係咁噶啦，外嫁女就唔應該攞翻屋，唔應該翻外家攞嘢啦嘛，係咪啊？已經隔咩噶啦，就留翻個仔啦。好似我嫁出去咁，我都唔攞我細佬啲嘢啦，都留翻俾我自己細佬啦，係咪啊？我覺得我冇錯啊。依家係粵西啲地方唔係咁嘅咩？明明自己係有仔嘅，個女又係要嫁人嘅，係咪？個套房梗係唔需要俾佢個女啊，係一套房啊，小賢姐姐啊。咁你想點啊？佢父母根本就唔當我。佢父母依家咧，問題就係依家唔將我當回事咁。我覺得好奇怪個，唔將你當一回事，你直接同佢父母講咪得咯。你自己又唔同你父母講喎，唔同佢父母講，我覺得你好奇怪其實。我依家仲未嫁過去啊嘛，我唔想將呢件事搞大啊嘛。
咁係咪啊你叫你男朋友上嚟係咪？你意思係想同你男朋友傾下，而家傾下先。係啊，係啊，小圓姐姐啊，喂，因為咧，我真係覺得心唔抵咯。再講啦，小圓姐姐，你問一問直播間呢樣嘢做新抱嘅，如果佢哋個家公家婆將一套房送俾佢哋嘅外嫁女，送俾佢個女，你會點？你會點諗？身為女人，講起身真係把鬼火㗎。問題嗰日我同你係講，問題係你都未嫁過去喎，問題係唉，針都冇拮到你手上，你都唔知痛嘅。嗰日仲咁嗱，我連啲老女人上嚟都問下啦。你哋屋企有冇有家公家婆啊？直播間小月啊，啊，我而家好想娶到呢個女人啊！哇，娶到呢個女人啊，家滿不幸。你個又出攞，哇！以後仲多事發生啊！咁我唔知喎。嗱，小圓姐姐，都唔係人嚟嘅呢個嘢。喂，我覺得佢唔係人嚟嘅。小圓姐姐，你講，我懷疑呢個可能唔係佢老公嘅種子，佢而家咁急，唔好意思。咁你個肚係咪你老公嘅？點啊？解唔係啫？梗係啦，都寄過嘢去香港驗過血啦，點解唔係啫？啊，如果唔係，我邊有咁有底氣同佢傾到啲嘢啊？你講下係咪婆婆。唔係，我等佢男朋友上嚟先。你可以啊，你可以叫我男朋友上噶。其實我覺得你叫啊，唔真係嘅係我叫啊，我冇資格叫啊可。以啊。我依家我已經打個招呼俾我條仔噶啦，小妍姐姐啊，你幫我練一練我男朋友上嚟啊。你等下先，因為好多人連咪啊。哦，咁啊。你等下先啊！啊，你等下我先，我一個個連下，我睇下係咪啊嗱。嗱，你等下我，喂，你好。小圓啊，母親節快樂啊！啊，母親節快你同我樂。講聲啊！啊，有個人話連上嚟一對拆散一對，唔關我事噶喎，大佬。你講下。姐姐啊，你未嫁去咧，我都係一個家婆嚟嘅，未嫁去你咁鳩多事嘅，有仔又點啊？我咪最多叫我仔俾撫養費咯，唔俾你入門添啊！咩啊？未入門就巴支幣咁樣。唔要你都仲得啊，咪最多俾撫養費啫嘛，冇女人咩？呢個世界得你一個女人識生仔啊？呢個戇交交嘅，我陀咗雙胞胎啊！我男朋友佢愛我咁咪點啊？咁咪點啊？咪俾撫養費咯。你娶你入嚟生雙胞胎又點啊？死啦！我捉隻老鼠入米缸啦！你你入門就做大爺啦！我生雙胞胎啊！你哋蝦我，你夠膽蝦我？我做奶奶，我一腳伸你出去啊！啊，倒數第一咪呢個叫下邊呢個叫做即係你咩意思啊？斗9013，你係咪連錯咪啊？斗9013。係啊，小圓姐姐節日快樂！啊，你連錯咪係咪？冇連錯。啊，唔可以爆粗噶，我哋節日快樂啊嗱，我哋維護呢個直播間嚇。我知道，我哋 fans 嚟㗎，哦，你 fans 嚟個，你邊度人嚟㗎？你台聲人係咪？茂名㗎。哦，茂名㗎，咁你哋老鄉嚟㗎喎，上邊嗰隻嘅，你話你哋個喎茂名㗎喎。嗰隻屋企冇錢啫，有本事唔好嫁咪得咯，講得做咩啦？哦，嗱，連男人都唔幫你啊，巴鳩之弊。屋企真係幾有錢嘅，唔帶我家嘢嘅，你唔好嫁咪得咯，你咁巴閉啊！你都係我嘅，你生都生唔出嚟啦，雙胞胎，講啲咁嘅閪嘢。你個新媽都唔知係邊個鬼佬㗎，你唔做咩？係，你聽我講，唔係話我哋雖然唔係話我哋一生就可以生雙胞胎，問題係咧，我哋可以逐隻生噶嘛。生雙胞胎咧係好嘢，但係都唔係話好巴閉嘅，姐姐。同埋你品行唔得啊！你有冇睇香港嗰對孖仔啊？就係個老母教得唔好啊！你生女又點㗎，姐姐？阿陳啱都好唔到。你咁樣，你可唔可以問？嗱，你而家點入去我個咪嗰度，你可以問下你男朋友喺幾多個咪，因為好多人連咗咪。好啊，我都叫一聲佢啦，我諮詢下佢先得。啊，好。
你幫我睇下佢喺第幾米，因為我個個連上嚟我都唔知道邊個係，你問下佢。頭先佢講話佢男朋友好愛佢，如果係愛佢嘅，佢使乜連上嚟？阿哥哥，你可唔可以打個一啊？幫我睇下你有幾多米啊，哥哥。唔係啊，菠蘿包佢而家佢男朋友褪褪地啊。乜嘢？我知啊。乜嘢？姐姐啊，佢話佢匿名嘅喎，你睇下，你睇下。佢匿名嘅咁多匿名，我鬼知邊個啊？我試下呢個啊嗱，我跨咗我自己落去，我睇下佢邊個嚟啊嗱。你睇下。你等下我。佢姓陳嘅，陳。你唔使講人哋個名出嚟啊！好，誒。嗱，我試下嗱，我倒數開始試啊嗱，好冇？喂，你好。倒數第一咪，你不如叫佢倒數啊，好唔好啊？嗱，我 cut 咗佢落去先啊嗱。我叫佢啦，我已經去完噶啦，佢第一次驗麥啊，小賢姐姐。嗱，倒數第一咪，嗱，我約佢倒數啊嗱，好冇？佢匿名生。好鬼多匿名嘅，我鬼知啊！匿名三係咪？嚟，我試下，我阿本色光後邊，我試下啦。喂，你睇係咪啊？匿名三。喂，倒數第一咪。喂，女嘅喎。姐姐。係。我發信息佢，你等下先。邊個好嘈啊？邊個嗰邊好嘈啊？有小朋友嗰邊係邊個？有小朋友啊？唔知啊。冇啊！我呢度都冇一隻入喎，我都未生。邊個有小朋友啊？你未生嘅呢個豆901係咪？唔係我啊，阿段。係啊，你啊，cut你落去。係佢啊！嗱，仲有一個位啊嗱，我睇睇佢幾多啊嗱，你而家佢重新練過嗱，我倒數第一咪嗱，倒數第一咪嗰個係匿名嘅嗱，你哋咪全部匿名啊嗱。喂，小賢姐姐你好啊，我係佢男朋友啊。哦，你係茂名噶，你係邊處人咯？茂名嘅。茂名個。係啊，可唔可以唔喺度做趕啫？好醜啊！阿姐姐你喺邊度？喺度。佢話好醜，可唔可以唔喺度講？小賢姐姐，你聽下佢個鋪死嘢。我就係叫佢同佢老豆老母收翻套房翻嚟，你就一直敷衍我，因為覺得你阿妹攞套房冇所謂啊。等我陀個雙胞胎算咩啊？嚇！喂，你老豆老母到底眼裏有冇有你呢個仔啊？嚇！唉，我唔係咁嘅意思，你都知道噶啦，我哋已經同佢哋講過噶啦，係咪先？依家我甚至為咗你同埋兩個 BB 都搬出嚟一齊住啦，係嘛？而家你又要同我鬥氣啊，翻咗外家嗰邊住，係咪先？你有冇企喺我立場諗過啫？係嘛？一邊係我父母嗰邊，一邊係你同埋兩個 BB，係嘛？再講啦，我媽已經同我講咗啦。當時2套房，我哋兩妹一人一套，咁依家嗰套已經寫咗我妹個名啦，梗係俾佢噶啦。咁哥你阿媽都好公平啦。你聽聽小賢姐姐，你睇佢啲咁嘅敷衍我。佢阿媽係買咗套房俾我哋，佢都知啦。我同我係雙胞胎仔㗎，將來兩個仔係咪要分家嚇？係唔係兩個仔要各分一套房啊？你細妹一個外嫁女走去同人哋分啊，仲要攞外家倒貼一套房俾佢。講出嚟，我覺得啊，人哋都笑甩牙啊！你哋屋企，我覺得佢哋屋企揾到我啊，我覺得佢都係執到寶㗎啦。我話你知啊，我阿媽都喺度聽緊㗎，我希望你冇讓我失望啊！喂，你叫埋你老母連上嚟，你阿媽係點諗嘅？我阿媽依家唔得閒啊！你可以叫你阿媽係咪聽住？你我同你講，你至好你叫埋佢連上嚟。我媽依家唔得閒啊！姐姐你唔係同人哋瞓咩？你都係同人哋瞓啫。你唔瞓咪邊有雙胞胎啊？係我哋已經過咗禮㗎嘛，係咪啊？過咗禮，我哋已經訂婚啦嘛，係嘛？攞證未啊？我哋又未係人哋訂唔訂婚啊？你知啊？阿婆哥仔，人佢細妹都未訂婚㗎，佢怕咁拖啫嘛。嗱，你講咗咁耐啦，輪到我講啦嘛，係咪啊？啊，你講。我講啦，到我講啦嘛。
哥哥仔，佢前晚咧，佢上嚟，佢係咁數你屋企，因為佢咧用乜嘢嚟咁大膽講佢啲嘢啊？就係我有雙胞胎，我嗰對雙胞胎就係雙胞胎，一日到黑都係講到雙胞胎。我知道呢啲，跟住咧未講完，你等我講完先。跟住咧，佢話睇你有少少錢，唔係少少，佢話睇你有屋企有家底，佢先溝得你啫。如果你屋企冇家底咧，佢話眼尾都唔會睄你眼。你聽翻前晚嘅錄音，揾翻小魚姐姐直播嗰啲，揾翻佢出嚟，你聽翻佢嗰日前日喺度講乜嘢。佢咧就話你細妹咧就唔應該咧攞嗰層樓啊！外嫁女就唔應該啊嘛喂，你等我講完先啊嘛，我就落咪好冇？啊，你講。OK。我講嘢我唔霸住個咪。嗱，首先咧，嗱，我覺得咧，父母中意俾啲銀紙俾邊個係父母嘅事，輪到你嚟決定咩？你未介入嚟嘅，你陀個 BB，你生得出你就生，生唔出你就冇生，真係啊！你養得起就養，養唔起冇養，憑咩要個父母要爺爺嫲嫲為咗個孫埋單啊？你養嗰婆廢嘅咩？唔識揾錢嘅咩？我問你一句，你老豆老母啲錢係邊個揸㗎？香港妹。咪係咯，廢柴，係咁就落咪咯。死火！封號！哥哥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嚟。哥哥，我未講完，等我講埋先，哥哥。哥哥，你聽我講，佢咧就拿住嗰個肚咧，就好似佢係玉皇大帝咁樣，你哋啲凡人嚟嘅。啊！你屋企嗰啲人咧，個個賤個弟弟嚟嘅。你阿妹咧就攞埋啲嘢咧，走去咩攞埋啲乜嘢貼你嗰佢嗰個男朋友啊！又話你阿媽咧買咗層樓俾佢。我嗰日就問佢阿媽，我就嗰日問你個女朋友，我話你咁多嘢講，你憑乜嘢？佢話我就係憑我而家有佢個肚啊，有對孖仔喺裏面。跟住我就答佢，我話我憑就憑乜嘢咧？我憑你阿媽而家啲錢就喺你阿媽銀行，你嘰嘰格格咧你就唔好入門，你嘰嘰格格嘅咧我係俾贍養費，你再嘰嘰格格咧我淨係俾2個小朋友嘅生活費，你就唔好過門啦，你就喺翻你自己屋企度，你繼續喺你外家嗰度，你又唔好理佢。仲有佢仲喺度講多謝你啊，9900幾嚇。頭先佢仲講咩啊？唔係啊，其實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嘅啫，你係點諗嘅哥哥？你而家你個女朋友係咁樣嘅思想？係我依家我比較愛佢啊嘛，係咪先？就仲有咗我個 BB 啦，大家唔好鬧得太驚啫，呢啲係咪？咁唔好鬧得太僵，但係佢而家佢就認為你哋屋企嗰間你妹嗰間屋咧唔應該俾你阿妹嘅，咁你係點諗嘅？係咁。當時我阿爸阿媽佢同我講咗噶啦，係一人一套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一人一套好正常啊！你認為正唔正常、公唔公平先？因為呢啲錢都係我阿媽嗰度佢哋賺啊嘛，係咪先？再加上佢又知道嘅，我唔係我媽親生噶嘛，我妹先係佢哋親生噶嘛。哇！仲唔係親生都俾套房你，仲上邊嗰個聽唔聽到啊？咁你仲想點啊，姐姐？算係咁啦，係咪啊？佢係養仔，但係都係仔嚟噶嘛，係咪啊？佢哋養老，你話係啊，冇錯啊！啊！佢同外嫁女嘅時候攞晒啲家產，全部倒貼俾人哋。咁佢有冇攞啊？佢係攞係一套房啫喎，你哋屋企。人哋未做你就估定人哋會做，你咩人嚟㗎？你老豆老母咩人嚟㗎？我媽買樓嗰陣時，我妹都未有拍拖嗰陣時。你聽唔聽到啊，姐姐？你阿媽你奶奶買樓嘅時候，你阿妹都未拍拖。嗰陣時早就寫咗佢個名㗎啦，一人一套嗰陣時。你睇下，你妹仲未拍拖，你媽就已經同佢買好樓㗎啦。你話啦，咁講明你老豆老母偏心嗰邊啦，小冤愛真係。一人一套，姐姐你係咪有毛病啊？姐姐你聽我講，你都未結婚，你都唔識人哋買套樓俾自己個女有冇問題？我問你直播間嘅人。佢買套房咁大個套房俾佢，唔係買，你咁你問題係你嗰陣你都唔識人哋，問題係咁搞笑嘅咧，好奇怪啊你！關你咩事咧？咁我依家佢買套房咁大件事都唔同我你睇唔過眼，你咪點啊？你都冇識嘅問題係你冇識嘅，你有冇毛病啊？我都未識你。
我話啦，如果係你家公家婆，如果我話啦，如果係你哋家公家婆買咗一套房俾你哋個細姑，你哋就唔會咁樣講啦。有毛病嘅你真係。你買樓嗰陣時，你都未識呢個男仔啦，你咪有病啊！哥哥，我想問一問咧，你而家你爸爸媽媽知道咗咁樣，佢嬲唔嬲啊？我已經同佢哋講咗一次噶啦，佢話佢嬲唔嬲啊？你唔係佢有咩意見啊？唔係佢出面講嘅係咪？係你出面講嘅係咪？係，我已經同佢講過一次噶啦。咁你爸爸媽媽人哋點樣啊？你出面講你都唔啱喎。你講咗次乜嘢？你講咗乜嘢？你話俾我知。就係我妹就係我妹嗰件事咯，係咪先？哦，即係你都想你阿妹將層樓還俾咗你，係咪咁嘅意思？唔係，我只不過就係覺得都係有少少心裏唔舒服嘅，咁意思。你仲唔舒服？點唔舒服？我問你啊，哥哥。唔舒服？聽我講句。你講啊嗱。聽我講句，我都係養仔嚟嘅。但係我養父呢養母呢，幫我家姐全部買晒樓，我都冇意見。佢要買一套俾我算數。唔係，係仲有咧，我講句咧，其實仲有咧，你憑咩有意見？唔係，我唔係話你，我唔係話上邊嗰個哥哥，下邊嗰個男仔，你憑咩有意見咧？你係養翻嚟咧，養仔嚟嘅，人哋都唔嫌棄你，都買層樓俾你，仲想度埋你個妹嗰層啊？係咁，我係佢哋屋企個男丁嚟噶嘛。到時都係要靠我哋，都是靠我嚟照顧佢哋噶啦，係咪先？聽我講，嗰啲錢係兩個老人家揾嚟嘅，佢俾邊個與你無關。咁你啊理想與夢想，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你家姐咧都買晒樓嘅，你就冇份嘅係咪？喺深圳買晒樓。你咧咁？我叫買一套俾我用，我買車，我冇意見。哦，佢買咗一套俾你，又買咗俾你家姐，你有幾多個家姐啊？4個家姐，全部買晒。買晒。咁後邊啲家產咧分唔分得到俾你先啊？呢個養仔。依家在生未講呢啲嘢，呢啲未講。咁如果以後唔俾你，你點算？都算數，即係我鄉下嗰度屋咧都係俾我。我都明白是你嘅，我都講啦，養仔都係咁嘛，所以我咪依家咪勸佢冇。唔係，哥哥，我想問啲嘢啊，哥哥，你係咪好認同佢？你係咪好認同佢而家做嗰啲嘢㗎？唔係嘅，係唔係咁即講，係咪先？我而家咪勸佢要攞翻你姑仔嗰層樓，你走去同你爸爸媽媽講，你咪好認同佢講嗰啲嘢咯。你啦，死佬！你講邊個？咁佢成日咁樣逼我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咪試下咯。佢用咩逼你啊？咪用兩個 B 咯，係咪先？就用枕頭啊逼咯。人哋父母，女人都唯一嘅武器就係呢樣嘢啫。呢啲嘢。哥哥仔，我話俾你聽，如果我係你父母咧，我連你都抌埋出街，我話俾你聽。所以我依家咪唔好意思再同佢講咯，係咪啊？我抌你出街之餘啊，我淨收埋你層樓啊！我話俾你聽，如果我係你父母啊，我抌你出街，我淨收埋你層樓，我截斷你所有嘅你嗰啲所有嘅錢，我一毫子都唔會俾你。我懷疑佢父母相信你嘅爸爸媽媽咧，個心好痛。真係好蠢㗎，你想同夢想，真係好鬼蠢。你聽我講一句，你想㗎嘛，死佬啊！聽我講一句，佢話你蠢啊，理想同埋夢想，佢個老婆話你蠢啊。就係蠢，我都係為咗你想，為咗你自己着想㗎嘛，死佬啊！嚇，你以為我為咗我自己咩？喂，大家靜一靜，聽我講一句嗱。如果你繼續鬥落去呢，佢呢女可以起訴你一啲嘢都冇。我講你聽，因為我家姐曾經講呢句話，你冇咁囉嗦。老豆老母買得俾我與你無關，如果佢買咗俾你，你算數。你係坐喺度嘅話，知下租其他嘅話，我哋姊妹可以起訴你，因為呢個係親生嘅老豆老母。唔係啊，理想同埋夢想，其實你個心都唔舒服㗎，係咪啊？你啲家姐咁樣。唔知道冇辦法㗎，你都冇辦法㗎，因為你唔係佢親生啊嘛，冇血緣關係啊嘛。係啊，所以我而家咪血緣關係都係仔嚟㗎喎。唔係咁講，因為嗰啲咧係佢老豆老母嘅，佢啲血緣關係嘅，係佢有分配權利，因為啲老人家有分配噶嘛。其實你個心係咪好涼嘅理想同埋夢想，即係你啲家姐咁樣？涼唔覺得涼，因為我家姐對我又好，
我父母對我即係依家仲會俾錢我啊，我困難會俾錢咯，乜都對扶持我咯。咁你四個家姐對你好唔好嘅其實？都即係雖然冇血緣關係，但係始終有一個溝喺度，即係大家冇血緣關係啊嘛。唔係冇血緣關係都嗱，我同我老豆老母都冇血緣關係嘅，但係我都好愛我老豆老母噶。我都愛我老豆老母啫，我都愛佢㗎。問題係你啲家姐咁樣嘅喎。咁即係意思講，即係我家姐講到明，你以後我哋老豆老母分啲家產啊乜嘢，你冇出聲。老豆俾你就俾你，俾我就俾我，你冇出聲。出聲啊！呢啲係老豆老母俾嘅，俾邊個就俾邊個。咁佢會唔會翻嚟同你爭過啊？正常嚟講係所有嘅固定資產就唔會。哦。即係不動產又唔即係冇，即係爭唔到。即係好似講佢點爭咧？即係嗰啲固定資產咧，就係啲村啲人會鬧佢噶嘛，嗰啲親戚會話佢啊嘛。啲固定資產啊嘛，但係你話嗰啲錢啊，其他啲嘢你冇得出聲嘅，佢俾幾多俾幾多女女咯。哦，村入邊嗰啲就俾晒你㗎啦。係啊，嗰啲宅基地係俾我㗎啦，冇得傾嗰啲。好好啦，哥哥啲村人會話，如果佢翻嚟爭啊，啲村人會掟佢走㗎喎，話嘅呢個仔嚟喎，你女有乜權利翻嚟爭咧？啱唔啱啊？所以呢嘢要分明先得嘅，你唔係話哎呀又眼錢啦，佢又買俾家姐啊，買俾細妹呢啲係佢啲錢，唔係你啲錢啊！如果攞你啲錢買俾佢，佢就唔啱，會自己留一輩賺兩啲錢，與你有乜關係啊？啱唔啱？我想問一句咧，阿哥哥啊，你手腳齊全個？你問邊個？係啊。我個呢個哥哥啊，你手腳齊全個？啊，呢個理想同埋夢想係咪？你講。我唔齊全嘅，唔係下邊嗰個哥哥啊。啊，你唔齊全嘅，你點唔齊全啊？理想同埋夢想。你講都唔跟佢嘅，我姓名都冇。我唔係講呢個啊。唔係，佢講乜嘢？理想同埋夢想，你嘅咩？你意思係咩意思啊？女都冇一啲。你等下先，姐姐，你講乜嘢？理想同埋夢想。即係好多啲嘢咧，老人家。唔係啊，你係咪齊唔齊全嘅？你啲手腳。我啲唔齊全㗎。點解啊？即係因為當時嘅超生係入唔到㗎嘛，以前有講超生啊嘛，入唔到戶口㗎嘛，咁咪只有買樓我入咗戶口咯。唔係啊，你啲證你四肢發正常㗎係嘛？姓氏我都唔跟佢姓。你唔跟邊個姓啊？你四肢你手腳。我姓翻我自原身嘅姓。哦，你係幾歲跟咗你老豆老母㗎？10歲到。哦，咁你就發咗達咯，你個閪佬。我都唔好發達，咁佢係冇仔，咁佢係需要人物照顧。講人咧，我講咧嗱，我呢度咧就我養母養父就咁講一句，只要係我唔走得個機年照顧我得啦。啊。包括依家佢所有住院嘅生病，我都唔會攞我啲錢，即係唔嗌我攞，嗌啲女攞，就會一樣好。哦，咁你就發達啦，咁你應該你都要攞啊！人哋養咗你咁多年。唔係，咁唔係我養咧，我俾佢都唔攞，我就算我車佢到醫院睇病，我俾錢都唔俾我俾。你唔俾你都可以俾佢噶嘛？你話我俾你買嘢食嘅，我唔需要你回報我嘅。攞你有錢我唔攞你嘅。屌我話俾你知啊，我俾300-400蚊我媽即刻低咗落個袋噶喎。我講真，如果我俾得300-400蚊，可能過夜俾翻2000蚊我。咁啊！我聽日我打電話問我媽，咪會過夜俾翻2000蚊我。唔係講笑，哪怕我同佢哋兩個老人家食飯，我老豆會俾1000蚊我袋住睇到啊！唔係啊！你咁講嘅話，因為我老豆老母都未試過啊！我話俾你知，我阿媽一日到黑都呻窮嘅，冇一日唔呻窮噶。我相信你阿爸阿媽有，佢都會俾你嘅。小冇俾啊！冇俾啊！淨係叫我躝去割韭菜咋，又話做一日先得個幾廿蚊啦，割韭菜。真係講良心句，我同我老豆老母依家食飯，每一次我老豆會俾1000蚊嘅袋住，一陣你睇數嘅話。我錄咗音俾我老豆聽聽先得。真係呢事。嚇？呢啲係事實嚟嘅。我錄咗音俾我老豆聽聽。下邊嗰個哥哥啊，我問你啊，你四肢齊唔齊全啊？齊全啊！唔係話你啊，下邊嗰個啊。
啊，呢個又係茂名仔，你有老婆嗰個？邊個啊？你茂名仔齊唔齊全啊？梗係齊全啦。齊全，你有冇嘢做㗎？咁我阿爸阿媽啲鋪我冇乜佢睇嘅咩？你真係你仲有鋪嘅？啊！咁你有工資㗎？你成立一個家庭，梗係你自己養㗎啦，做乜要靠老人家買嗰啲錢嘅啫？唔係啊，佢話佢幫佢老豆老母睇鋪。係啊。我知啊，咁之後又做嘢，佢老豆老母唔會叫佢白做㗎，會俾工資佢㗎。啱唔啱啊？下邊個茂名仔，佢會唔會俾人工你啊？2萬一個月，每個月俾2萬蚊。俾2萬蚊好好啦。而家又知足嘅。我話俾你聽啊，如果我老婆叫我左一句死佬，右一句死佬，我即刻就攞隻拖鞋嚟撻到個嘴都腫埋啊！仲有咧，我勸你咧，哥哥，你老婆未入門已經咁巴渣咧，第日咧佢生咗一對仔女，一對孖仔咧，你就死噶啦喎！你要幫佢，佢就跛支爛攤咁瞓喺度。你講乜嘢姐姐？洗手洗腳嘅，人哋當你乞衣先俾2萬你㗎。哇！你真係揾到2萬啊！你揾幾錢個月啊？香港家庭都冇2萬蚊家用啊！2萬。大把錢我養洗大餅即係萬幾蚊咋，靚女。唔係啊，姐姐2萬蚊都當乞衣啊！唔醒啊！唔係哥哥，你而家想話咧，咁好，哥哥而家你咁樣咧，呢個老婆未娶入過門，係咁樣嘅樣嘢，你覺得點樣啊？係咪家山有福啊？慎重考慮。大家都有咗個 BB 啊嘛，係咪先？有咗下一代啦。2萬蚊啊！姐姐點樣先叫做乞衣啊？2萬蚊俾2萬蚊你個男朋友喎。佢老豆老母收租，佢落小人姐姐，佢老豆老母收租都3萬幾，佢先俾個2萬蚊。我懷疑使唔使俾姐姐？使唔使俾埋條命你啊？你都順順地咧，你嫁入嚟你咪信㗎？你老豆老母咁樣教你嘅咩？茂名仔，我覺得係茂名仔攞唔到老婆上去宋山嗰度好得過啦，講真，你咁嘅你老豆老母，你養父你又養母又係冇嘢好過啊！阿哥哥，你娶咗呢個老婆咧，你又養你就俾人哋上嚟講啦。啊，哥哥仔啊，你黐線，你話佢幾好咩？成日話我唔好。第一咪唔該，你等我講完嘢先有禮貌。啊，你講落去噶啦。我哥哥仔啊，祝你以後咧屋企咧就家嘈屋閉啊！我落去啦，係咁啦。阿姐姐，你就家嘈屋閉啦，菠蘿包咁樣講嘢。我真係好無言啊！我真係。好人嚟嘅菠蘿包。佢講個菠蘿包好人嚟嘅。蟻都唔咬得佢身上嘅。唔係啊，其實係咪？你咪要冷靜啲啫，係咪先？上邊嗰個師奶，唔該你未入門嘅師奶冇出聲啊！喂啊哥哥仔，你阿爸你阿媽個心而家好寒啊！如果佢聽到呢個直播咧，佢更加對你有意見啊！係啊，你好俊哥。咁都認得，我拎住個化灰認得你啦。咁我依家咪見佢冇再鬧啊嘛，係咪先？如果你老公係乞衣啊，你咪屎乞衣婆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啊，男人，聽唔聽我講嘢啊？聽到啊！我話俾你聽啊，男人，如果你儲着佢啊，真係枉為男人啊，真係。呢個係人哋講你嘅。吓？唔係，嗱你自己諗下，你2萬蚊都係當乞衣姐姐，咁喺你心目中咧，乜嘢先叫做唔係乞衣啊？你答俾我啊，你當我乞衣都得噶，我唔介意，我即刻抖音我都唔做噶。如果有2皮嘢嘅，我講埋得噶啦。咁我都係負責任嘅男人嚟噶嘛。你扎你個頭啊！嗰2個都唔知係咪你嘅，你聽埋講先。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儲着佢啊，佢外家好有錢嘅咩，哥哥？啊？冇啊。茂名仔啊？冇啊。佢外家好有錢嘅咩？冇啊，我唔係好有錢嗰種啊。我就唔係好算人嚟嘅，但係咧佢又未結。我話俾你聽啊，你真係唔好娶啊！唔算離婚啊，佢唔算離婚，因為佢哋未結婚嘅。即係講埋啲廢話嘅啫，佢上嚟真係一路都係講廢話嘅喺度，做巴之幣。唉，我落去啊！佢細佬經常問我攞錢嘅，仲經常問我攞錢用啊！倒數第一咪，我以為佢老婆係獵德嘅添。啊，你講。
聽到冇？聽到啊，聽到啊，唔使咁激動啊，姐姐。係，我覺得依家我未來老公咪真係好敷衍我啊！我都係為佢着想啫嘛，我覺得冇錯啊。點為佢着想咧？你講啦。佢係養仔喎，以後咩嘅話，係咪我都係為佢諗嘅喎？我就係擔心係啦，佢嘅養母啊唔公平啊，將啲嘢全部俾晒佢個女啊！你睇下我細佬啊，係咪？我哋屋企啲嘢，我梗係留俾我細佬噶，係咪啊？喂，唔係啊，姐姐你咪窮得滯咧，咁陰謀論啊！你哋屋企嘅嘢係俾晒你細佬，咁唔代表話佢哋屋企嘅嘢就要留翻晒俾你老公噶嘛？但係我覺得粵西呢邊唔係咁嘅咩？外家女呢粵西係你唔係人哋。你可以俾首付佢買台車都好，俾10萬8萬俾佢都好，係嘛？都冇將俾一套房佢啊嘛，係咪？阿姐姐唔該，你唔好夾個手指夾，你講嘢你就講嘢，你一邊剪個手指夾，一邊喺度得戚戚。乜意思啦嚇？以前都唔係咁嘅，以前都唔係咁嘅，你為咗我係咪先？我梗係為咗你啦，係咪？你唔睇好啲財產啊，以後有得你後悔啊！我話你知啊。點會後悔咧？點後悔咧？你都知道呢啲嘢係長輩嘅嘢，係佢哋自己打落嚟嘅江山，唔關你哋事嘅，你明冇？就算你親唔親生都好，呢啲錢係我嘅，我做你父母嘅，我有權支配嘅喎。我覺得啲家產都應該留俾啲男仔噶嘛，係。我真係好少見到咩俾套房啊，俾套房俾外嫁女嘅，好少㗎，一般都係俾啲禮金啊先噶啦。咁嗰啲錢啊，同埋嗰啲房啊、鋪啊，都唔想同你講。佢哋辛苦咁賺落嚟㗎嘛，係咪先？你講。阿哥哥，你等我講埋呢個落去啦，因為你兩個咧真係一天生一對啊，謀自己老豆老母嘅錢。仲有咧，哥哥你唔係人哋生㗎，人哋心裏有數㗎。你因為你出咗口咧話要攞個每個套房咧，你阿爸阿媽已經防你㗎啦。你估人哋唔係佢你老豆老母唔係傻㗎？你娶咗呢個老婆入嚟你屋企咧，家門不幸啊，日嘈夜嘈啊，係咁啦。唔係啊，哥哥，我問你，你個心係點諗嘅？阿哥哥，我問你，你個心係點諗嘅？你係咪一樣好似你老婆咁諗？我要攞我老豆老母俾晒啲嘢我？唔係，咁嗰啲錢係佢哋辛苦賺落來㗎嘛，我冇可能再繼續開口問佢哋攞㗎啦，係咪先？咁你都知，你有自知之明，姐姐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喂，陳文聰啊，你聽老婆個話都會發達，你有冇聽過呢句話？咁簡單嘅道理你都唔識，我係為你諗啊！問題啊，姐姐我覺得你真係有毛病㗎喎，人哋唔識你嗰陣，我覺得我緊一就唔係為咗我自己啊！我未來兩個仔出世係咪要一人要有一套房先得？咁呢啲係要靠你自己啊，姐姐唔係靠人哋啊！你兩公婆冇本事嘅，你咪撚柒要有小朋友啦！你冇本事嘅話，你有本事嘅你咪生咯，係咪先？你冇本事嘅，你喺度啃乜嘢啫？你怨乜嘢啫？聽我講句我。但係佢細妹以後嫁咗噶咯喎，佢攞個套房嫁。冇聽我講句我落啦。你聽聽呢個養仔呢個理想如夢想。我講靚女知足者常樂。如果你繼續鬥落去咧，你呢個老爺咧家婆咧就會賣晒所有嘅財產，轉移晒走。跟住養老咧，即係我養父養母講一句，我要養老院，我唔使求你。但我唔想養老院情況之下咧，我留啲資產俾你，你哋我收尾幾年咧，你就照顧我得噶啦，你冇咁囉嗦，你就永遠所有財產就係你嘅。咁其實係咪冇咩感情嘅啫？你同你養父養母理想如夢想，冇有感情啊？冇感情㗎？有感情啊？有感情嘅。咁呢個人哋嘅養仔，呢個茂名仔啊嗱，咁你自己對你老豆老母有冇感情啦？梗係有啦，佢養咗我20幾年噶嘛，係咪先？我30幾40年啦，知唔知啊？我30幾年噶啦。老豆養仔冇好正常啫，仔養仔咁，第時嘅壓力啊，都係俾我哋兩個啊。講乜鬼啊？你好先都話為咗我諗，你但係要我同我阿爸阿媽佢哋反面，係咪先？要我請我每個房啊，要請我阿爸阿媽嗰啲鋪啊，全部都揾到我個手上。你咁就為我咩？係咪先？靚女聽我講句。
以後啊，靚女，聽我講句，你翻去捧你個未來家婆、未來老爺咧，以後乜都係你嘅。如果你唔捧佢屎，你冇篤俾你講啫。你真係唔識做人啊，姐姐！如果俾我咧，我要百行以孝為先，我唔會下下咁樣去針住佢。佢除咗俾咗佢個女嘅嗰一套，你哋仲有家財噶嘛？係咪啊，哥哥？係啊。有咩家財啊？有收租嘅落，你話啦。有鋪啊，有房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咁啦，靚仔，啊攞唔得攞部上去送山嗰度啦，做和尚啦，冇攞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咁你仲有鋪，仲有房，你而家你對佢好啲，佢以後咪分俾你咯，姐姐。你使乜嘢咁早去謀住啫？其實係啊，所以佢一直咁樣逼我都話啦，佢咁樣逼我話，到時候我爸阿媽同我反面唔認佢呢個仔點算咧？係咪先？晚上好。到時候你好，俾我講句，啊，貓明仔。佢唔係為咗你着想，佢係為咗佢外家着想。以後佢嫁俾你之後，就將你啲錢掏空俾佢外家，掏空俾佢細佬。跟住你兩個雙胞胎生出嚟，就算係你嘅，都會為咗佢外家服務一世。你講你講個話，真係啊！咁你係咪依家就問佢攞錢俾你細佬啊？成日問佢攞錢俾你細佬啊？我幾時問過佢攞錢啊？我只係叫佢將佢父母個套房你茂明仔頭先講嘅話，你成日問佢攞錢俾你細佬嘅喎。佢細佬問我攞錢使。我都係為咗我哋。咁如果佢家姐唔同意，佢細佬點會問你攞到錢使咧？傻嘅咩？咩啊？梗係佢家姐教唆佢問你攞錢㗎啦。無啦啦，佢做咩問個姐夫攞錢，唔問個家姐攞錢啫？黐線嘅！黐線嘅，你先黐線啊！我俾你有病。你真係啊！蟻都唔咬得你身上，你點知道痛咩？真係啊！我叫佢老豆老母將套房過戶翻我男朋友名下唔得咩？我有錯咩？係咪啊？梗係唔可以啦！你明明即係啲錢係佢老豆老母噶嘛，佢點可以你叫就得嘅咧，姐姐？啲錢你嘅咩？咁佢辛辛苦苦賺落來要用嚟養老噶嘛？係咪啊？嗱，講埋一句我落去啦，茂明仔，佢司馬昭之身啊！如果你仲係咁嘅話咧，以後咧就俾佢入咗門，就有刑事案件啊！學一針話齋，有刑事案件發生。唔係啊，你令到你老豆老母好心寒啊！我同你講，真係心寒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嘅，好心寒。我加價上嚟同你講一句嘅就係，以後咧，你到時候你同你個妹反咗面咧，你就容易被佢刑事案件發生啦。係咁啦，拜拜。最主要係有咗你 BB 啊嘛，係咪先？姐姐我講兩句，你又講兩句啊！你俾人哋講兩句啊！嗱，你講下，開開心心。阿茂明哥哥，我問嗰個匿名姐，我問嗰個匿名嗰個未嫁嗰個準備嫁嗰個，你有雙胞胎，你有咩咁巴閉？雙胞胎都係人哋個男屋企有遺傳個基因先會有個優啫。就你生對雙胞胎又點啊？生個仔變呢話齋啦，又要買2套房，好巴閉咩？哦，咁容易生個女，邊個有回音啊？開開心心係咪你啊？應該唔係啩？邊個有幾個手機喺度開講音嘅？我冇開手，我得一部手機。咪有啲好變態嘅，用幾個手機又睇嗰個台，又睇嗰個台㗎。我而家我問你憑咩嘢去攞人哋父母嘅嘢？你憑咩嘢？憑咩嘢？我唔係請佢個嘢，我真係覺得係應該噶嘛。你點會應該啦？啲嘢應該咧，呢啲嘢係人哋嘅，係個體獨立嘅，唔屬於你哋嘅。嗱，你又講下俊哥有冇符啊？我想貼住嗰個女人嘅塊面啊，等佢定住型啊。定唔到噶啦佢。好煩啊！定唔到。真係好煩啊！唔知點解。嗱，男人你真係唔好儲住佢啊！真係害死你嘅啫，一世嘅啫。係啊，真係害死你噶。嗱，哥哥，我知道你個心都唔平衡噶，我同你講啊。嗱，話俾你聽，仲有一樣嘢，你應該同你阿媽，同你聽埋我講先。你應該同你阿爸阿媽，茂明仔，你同你阿爸阿媽商量，話呢個女人係咁，直接講，真係㗎。咁佢依家講嘅每一句話，我媽佢都早估到㗎啦。唔係估到啊，直接開口同佢講。即係你阿媽估到咧，其實唔係你自己諗嘅，係你個女朋友教你嘅，係咪？
啊，佢之前我同佢講，佢都估到噶啦。你唔使理佢個肚，你直接同你阿爸阿媽講，問下佢點啦，應該你唔好再炒落去，再拖落去。仔唔使問㗎，其實佢阿爸阿媽養咗佢10幾20年，佢嘅性格係點樣，佢阿爸阿媽係知嘅。突然間依家嘈呢個翻嚟，就話要分佢，就佢每嗰間屋要攞埋。你依家依家係人哋呢個2米嗰個閉咗咪，佢睇下怕唔怕回音嘅？唔係嗱，我而家就係話，最主要就係點解咁心急要攞嘢咧？呢個女人同埋個肚係咪佢嘅？我都懷疑緊，就係講咁多。肚應該係人哋嘅啦啩？肚就係佢嘅啦，好難講。你聽我講啦，佢點解要？呢個哥哥係咪俾我閉咗咪啊？嗰個茂名仔。法律上嚟講，係啊，個茂名仔俾我閉咗咪啊！佢嗰度有回音啊，個茂名仔。男女都有份攞。嗱，我取翻燒個茂名仔啦。阿茂名仔，你嗰度有回音啊？有回音咩？而家可以啦，而家。哦，你係咪充緊電啊？頭先。你啊，平時懵下咁啊！我嗰啲揀個女人幫你持家，遲早都俾你敗晒啦。點敗咧？你諗清楚啦，茂名哥哥未入門，佢已經咁樣鬧你啦。我真係服佢啦。唔係軟軟弱弱，佢係遷就你，係愛你啫。為咗喺屋企人同埋你之間，佢選擇咗你。佢好軟弱㗎，成日叫佢做啲事都係敷衍我梗係軟弱啦，邊度有你咁巴渣？人哋個每個痛屋啊，就算係法律即係打斷個老豆，係人哋都有份攞㗎。你俾人炸。阿趙生，你講下嘢啊，趙生。我覺得好啦，再見啦。趙生啊，你講下嘢，連咗上嚟，你又唔出鳩踢聲。我冇知道連我上來嘞喎。你連咗你上來咯，你又係茂名噶。我係茂名噶啦。啊，你茂名噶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咁你覺得咧？你正唔正常先？你話你話人哋個老豆老母正唔正常？分套屋俾自己個女。分俾個女係正常噶喎。嗱，人哋都覺得係正常噶噃。茂名仔，我哋茂名老鄉啊，我哋茂名老鄉，你啲仔千祈唔好攞佢嘅女仔幾個女仔，你一攞翻去，明朝有得嘈噶。你睇佢養你老豆母親又係假個。你點知我唔養佢咧？係咪啊？未到嗰步。養個鬼！你而家就係咁，你而家都咁貪咯，你以後仲會養人哋咩？咁咪咯，人哋3萬幾蚊，俾2萬蚊，你仲係打發做乞衣喎？我都唔知道2萬蚊可以做乞衣嘅，你哋掟我咧就我做乞衣啦。我未聽過2萬蚊去做乞衣嘅。啊？3萬蚊都唔大嘅，你間鋪嘅。大氣嘅。哦，阿哥哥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哥哥，你哋唔好出聲字。俾2萬蚊係正常嗰種嘅咧。你唔好出聲字，姐姐你唔好尖酸啦。你又係嘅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呢個樣仔，你話唔係3萬蚊，仲有2間鋪嘅，人哋俾2萬蚊你已經夠啦，姐姐。阿哥哥話你想點啊？啊屌，你2公婆都唔係好嘢嚟嘅，真係咁搞法。佢哋唔止呢啲咁嘅家產㗎，俾先俾個2萬。冇鬧啦嘛，係咪先？你真係你自己平時係個啱親咁，平時都唔敢出聲，乜嘢事都係我頂硬幫你出聲，你真係。所以你阿媽啦，所以人哋啲家婆，你未來家婆就知道係你教㗎啦，知你係衰人嚟㗎啦。阿哥哥，我同你講，你要感恩先得㗎，屌你死打份工喺邊度打到2萬蚊個月啊？你仲話唔係？嗰2萬蚊咧就係乜鬼啊？佢話就係收租嘅啊！佢仲有2間鋪，你咁嘅你個人，你真係仲話收得3萬租，俾得2萬你喎，仲唔夠？我真係好心涼噶，我話俾你知，我養咗呢個咁樣嘅閪佬。呢啲咁嘅嘢係嘛？收埋，我做醜人係冇辦法㗎。喂，人哋老豆老母可以同你斷絕關係㗎，人哋可以唔要你一腳踢你㗎。我同你講，阿哥哥，你到底有冇心去尊敬你父母嘅？會唔會養佢哋到老嘅？哥哥，我問你啦。你聽下小婉日日同佢爸媽㗎。咁你滿唔滿足先？佢俾2萬蚊一個月你？我已經滿足㗎啦，係咪先？屌，你啊做好人啦，我做醜人啦，係啊，食個啱親。你醜人都冇得你做啊！唉，我真係極冇得入嚟㗎。你真係好，我覺得你都應該聽我講先得㗎嘛。我覺得佢哋父母已經有。倒數第一咪你好啊，你男定女嚟㗎？
你成日係掹親緊嘢都唔講一聲。係我啊，係你啊！你再繼續咁樣鬧落去，到時候真係乜親都冇啦。你都知啊，哥哥。你依家唔爭取，以後真係乜親都俾你細妹攞晒啦。你倒數第一咪，你講下。我想話，如果你咁有本事，你咪自己開口同你老爺奶奶自己攞咯。係咯，點解你唔自己開口嘅？你咁奇怪嘅？你咁有本事，成日話為個老公諗喎，你自己可以開口噶。但係我依家未嫁過去，你都知㗎，發知嘅你都真係。爭取以後爭取唔到㗎嘛。你而家未嫁過去，你自己都知道，你真係死唔死真係。只不過係一個外人嚟嘅咋，你理得人哋阿爸阿媽將嗰啲錢點樣分配啊？你有咩資格喺度理咁多啊？唉，我真係好無言嘅，真係。你都未嫁過去，你都死噏得出嚟，你都未嫁過去。屌你未嫁過去，你覺得人哋啲財產全部都係你嘅，你係咪有毛病啊？你真係。我雖然未嫁過去，但係我肚裏面兩個係佢屋企嘅。肚兩邊可以俾你可唔可以為咗我同埋兩個 B B 嚇，唔好繼續鬧啫，係咪先？你咁樣好難做。你哋係你噶嘛，係咪啊？我梗係有資格講噶嘛，係咪？我依家唔係佢哋兩個爭取，唔通等我嫁入去先問你哋攞咯喎？嚇！依家就講。你話攞就俾你噶啦。就算你加入去，你咁嗰啲錢係佢哋辛辛苦苦賺噶嘛，係咪先？冇資格問人哋攞啦。依家你老豆老母已經有防你哋嘅心啦，唔使再傾啦。姐姐，你個老母得唔得閒？叫埋你個老母連上嚟。你個老母係點諗㗎？要姐姐放我落去俾佢哋上嚟。佢依家我落去。你係唔夠膽叫你個老母上嚟啫，你唔好話你今日唔得閒咯。我阿媽早瞓㗎，平時佢都早瞓。早乜嘢瞓啊？冇知道㗎。我冇明啊！我講下我自己嘅情況，我都係同小婉姐姐一樣，我都係執翻嚟養嘅。咁點啊？後尾冇啊！我阿爸阿媽就係得我一個咯，佢執咗我翻嚟養，咁就我比如冇錢使，佢哋都會俾錢我嘅。咁你咪得晒你老豆老母啲家產咯。咁佢俾我咪要咯，佢唔俾我咪唔要咯。咁係咪幾好環境㗎？你嫁你自己順得嘅，你應該好鳩有錢嘅。我今日練過你個親村嘅嗰個。哦，你有 YT。係啊。咁你咪好鳩有錢咯？佢執咗你翻嚟，你咪發鳩打。咁小婉又上海小婉啊。都唔係嘅，我哋只不過有啲分控咁啫。好啊，你好啊，真係嘅，你好好地待你老豆老母啊！我老豆老母啊，我老豆老母啊！我阿爸阿媽對我真係非常之好。我老豆老母都對我好好嘅，雖然我唔止我屋企唔止一個細佬哥，但係我老豆老母真係好錫我嘅，特別我老豆。我同你講。你啦，今日都有部單車車住你去。我阿爸阿媽就係得我一個。跟住因為我阿媽成日一講，佢話即係佢執我翻去之後，好似2年之後有個男仔啊嘛，人哋問佢仲要唔要多一個，我阿媽都話唔要。咁你阿媽咪對你好咯？係啊，佢就話養大我就算。我老母都對我好好嘅，真係嘅。我老母好愛我，我老豆老母都係啊。我阿爸佢上一次分錢一轉，佢即係我阿份佢係俾翻我嘅，佢再另外佢喺佢自己嗰份轉咗10萬蚊俾我。我老豆又冇轉10萬蚊俾我啊，不過我老豆老母真係對我好好嘅，真係。所以即係我覺得呢個哥哥佢你作為養子。你對你養父養母好，佢自然乜嘢都會諗到你咯。係啊，佢乜嘢都會俾你嘅，而且佢係仔嚟嘅。你哋茂名嗰度咧又中意仔嘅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你聽我講埋先啦。唔使咁樣爭。所以唔係勸佢冇鬧啊嘛。你聽我講，好似我老豆老母咁樣嗬，好似我老豆老母咁樣。我以後咧，如果我有機會。認得到我啲親生老豆老母好有錢嘅，我都會第一時間攞佢一嚿錢去俾我老豆老母先嘅。如果佢窮嘅話，我又唔認我老豆老母嘅親生嗰啲。我阿爸阿媽好中意問我啲㗎。
你咪話俾佢知有錢咪影影咯，攞翻嚿錢翻去咯。咁你老豆老母唔稀罕嘅。咁如果我話我俾200-300萬我老豆老母嘅，唔通唔認嘅？攞翻嚿錢翻去。係咪？好似養大隻豬咁啫嘛，隻豬啊，即係養大隻豬啊，捉去賣，賣得幾多錢？賣得300萬，我老豆做成世都冇30萬，佢而家得到300萬，然之後我又營交翻我老豆老母嘅，咁你話幾好啊？我個月咧走去攞我老豆老母啲賠俾我啲撫養費俾我老豆老母嘅。係，我啲係咁諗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即係如果你話親生嘅，講真啦，啲冇咩可能啦，啲。我都30幾歲啦，係認有乜可能到依家先認㗎？係咪啊？其實我好想揾個好有錢嘅老豆老母嘅，然之後咧供養我嘅。如果有人想認我嘅咧，我唔介意㗎。你哋有錢嘅你可以關注我㗎，我認你度做老豆老母啊！我話俾你知。小賢姐啫，契爺契娘都得㗎，不過我自己有個契娘㗎啦，唔夠膽認咁多，等下俾我契娘鬧鳩柒我。小賢姐姐。啊！好似有回音係嘛？啊，係啊，唔知邊個有回音啊？我有啊。啊，你試下睇下有冇啊？係咁係啊嘛！你認咁多，我契娘得我一個，唔係我契娘又咁錫我，咩佢問你認咁多個？我同哥哥講聲啦，講聲走啊！啊，你講啊！其實哥哥你父母你做乜鬼啊？振業，你嗰度整埋晒啲歌聽嘅？邊係我啫？可能個趙生啊，你繼續講啊！阿哥哥，你聽唔聽到啊？聽到，喺度。其實你父母咧都係做生意，聽你咁講，都屋企都有啲家產，又有樓同埋有鋪同埋有收租。係啊。咁你父母奮鬥到今時今日，年紀都應該唔係好大啫喎。係咯，應該都50零歲到嘅啫。如果你哋20零歲嘅話，係你答我啊？係啊，差唔多啊。係啊，咁如果按照咁樣嚟計，人均壽命有90零歲嚟計嘅，佢都係好後生嘅一個人嚟啫喎。係步入咗中年咋，啱啱先。係咯，你個老婆，你唔好懷疑以前啲老細嘅能力先得噶喎。你有咁嘅諗法，難道佢唔知咩？誒，佢講啲嘢咁啊。所以咪就係咯，其實佢控制呢啲財產好簡單，了如指掌嘅咋，佢想點樣控制呢啲財產？50幾歲乜柒都識嘅，係啊，點轉啦？呢個女人都唔醒目嘅，你想得佢啲財產，你要好好對佢。未入門，你已經諗人哋啲財產喎，有冇咁蠢嘅人啊？如果俾我咧，我好好地孝順佢，識得去巴結佢，佢就會留翻個心俾你。男人你要有你嘅責任攞出嚟先得噶，你父母見到你有個能力攞出嚟。平衡好兩邊嘅關係，難道啲嘢唔係你嘅咩？一樣係你啫嘛。我都覺得係。放長線釣大魚啊嘛。太急啦，太急啦你。阿妹啊，你又講埋啊妹。都未入門你就計住人哋。阿妹，你講阿妹。我都係為佢着想啫嘛。你唔需要啊，你太急啦。靚女。我充咗100幾個幣上嚟同你講啊！你害緊你老公啊！你心急食唔到乜嘢啊？你哋自己打出嚟啊！食唔到熱豆腐。嗰時候真係親咗我媽，嗰時候真係乜柒都冇。你父母唔係蠢噶，你唔好等阿妹講下嗱，阿妹係咪茂名嘅啦？啊，你聽下呢個茂名妹啊嗱，阿妹。我走啦，小賢姐姐。我覺得平時講嘢你走啦喎。走啦，振業，人哋勸你啫，呢個都係後生仔嚟嘅。講完重點啦。因為我父母咧，我都係咁，我講完先啦。你都係執仔嚟嘅啫，振業。我唔係執仔，問題咧，我同埋呢個哥哥估計都差唔多。我又有個妹，同時咧，可能佢啲身家比我多好多嘅，我嚟啲收幾千蚊個月嘅啫。問題咧，即係我係咁樣睇咯。即係你父母俾幾千蚊個月你幫你父母去做嗰啲生意仔係咪？係啊！啊，但係上邊嗰隻2萬蚊都話當乞衣，你話死唔死？我嚟得個幾千蚊嘅啫，我冇佢咁多啊問題。